Nana 属龙嘅朋友，今个月女士们财运将会非常之咁好啊！又有一句，月尾，尤其是咧，可能有少少横财添啊！系啊，仲要有入冇出，今个月真系把握啦，又要，如果唔系又要去到年尾先至又有新嘅财运。男士们又点睇啊？有入冇出，好似貔貅咁样。其实咧，男士嘅财运今个月都非常之好嘅，正财、偏财皆具足嘅。咁今个月咧，只要你肯勇敢咁去投资嘅话咧，绝对会有理想嘅回报嘅，正财都好好嘅。咁当然咧，如果系心大心细唔太肯定嘅话咧，当然就唔好冒呢个险啦。唔好因为我一句说话咧，令到你招致损失，咁我会过意唔去噶。属龙今个月的工作运相当之，其实系唔错噶噃。上一个月可能已经出现咗一啲变动或者变化咧，今个月你应该要适应咗落嚟噶咯。如果仲未适应到嘅朋友，就要加把劲咯。加因适应能力喺而家社会度绝对都系一个求生嘅技能嚟噶嘛。啊，你要开放自己嘅头脑，因为你唔变嘅，你边度有机会升职加薪咧？系咪？Nana，男士们又点睇啊？男士们今个月咧工作运非常之恭喜你嘅，因为咧今个月你要升职又升职，你要加薪又加薪。今个月咧，只要你勇敢咁同老板讲咧，佢绝对咧唔会托你手争嘅。哦，咁啊真系要多啲出声咯喎。跟住爱情运方面就可能比较平淡少少，可能讲得夸张啲就好似一潭死水咁。平靜，冇乜特別漣漪出現喎嚇。咁男士們又點睇啊 ，Lana？ 嗱 ，Pius， 其實咧，如果係男士方面咧，今個月你嘅另一半咧會有大女人嘅傾向嘅，即係好多嘢咧會需要你特別去就佢啦。佢今個月咧情緒方面咧波動得比較大，同埋你需要付出加倍嘅努力咧，多啲嘅去付出咧，去令到佢咧開心，去討得佢嘅歡心嘅，去博紅顏一笑。今個月其實努力啲啦，你可以做得到嘅。配合翻我講嘅健康運啊，絕對係應該要點做呢？多啲嚟西貢呢啲咁靚嘅地方，呼吸下新鮮空氣，行下街，我都相信對愛情同健康都可以掛埋一齊，有得益噃。Nana， 你又點睇啊？男士們健康方面有冇啲小貼士俾到大家今個月？其實咧，屬龍嘅男士今個月自己健康反而冇乜大礙，反而我睇到嘅咧係你哋嘅爹哋媽咪啦，同埋祖父母輩咧長輩方面咧身體會比較差啲嘅。咁我成日都建議大家咧，其實喺床頭嗰度咧可以擺個葫蘆啦，因為佢有收病符嘅意思喺度嘅。